大家好，歡迎大家參加賽馬會幸福跨代口琴樂呢個班，呢個好有意義嘅活動。我今日咧想同大家咧分享一下有關健康嘅一啲嘅大家有興趣嘅題目。相信大家都知道咧，香港人咧係比好多地方平均嘅壽命咧都係長嘅。男女咧而家咧都超過咗80歲㗎啦，活上90甚至100歲人咧大有人在嘅。咁同時咧，佢哋都係活得好健康嘅。咁今日咧，我想同大家講嘅就係話咧，我哋既然大家老友記，我哋有咁多時間喺我哋退休之後生活，我哋要好好照顧我哋嘅身體。而家我哋嘅健康管理嘅理念咧，就要關及身心靈3方面嘅健康嘅。我哋唔單止我哋嘅身體要健康，我哋嘅心靈、我哋嘅情緒，甚至咧係我哋嘅心理咧都要得到一個好好嘅照顧。首先，大家都知道身體健康咧，呢樣嘢係最重要啦。咁一般嚟講咧，我哋都懂得點樣去照顧嘅。主要嚟講咧，照顧一個好嘅身體係要一個良好嘅呢個生活嘅習慣。第一樣嘢咧，我哋所食嘅食物咧要有足夠嘅營養啦。我哋唔好食咁多糖分、高糖嘅食物啦、高鹽高油啦，呢個大家都知道㗎啦。咁另外一樣嘢咧，我哋就係要有一個適當嘅日常嘅運動。嗱，我哋唔需要做到好緊要、好大嘅一啲嘅運動量，我哋做一啲適當，好似散步啦、游水啦，咁呢個都可以幫助我哋身體咧係健康嘅。第三樣嘢咧，就當然我哋要有一個足夠嘅睡眠啦。我哋最好咧唔好熬夜啊，即係唔好夜瞓啦，同埋我哋嘅睡眠咧要有規律嘅。第四樣嘢咧，我哋當然咧定時咧，我哋要揾我哋嘅家庭醫生咧，係同我哋大家做一啲嘅身體嘅檢查，驗下血啦，甚至做下一啲嘅比較深入啲嘅檢查咧，係保障我哋咧係可以病向淺中醫啦。除咗身體健康之外咧，我哋需要嘅照顧咧就係我哋嘅心理健康。咩叫心理健康咧？就係話我哋要有一個積極嘅人生觀，我哋有一個正確嘅生活嘅態度。我哋需要咧懂得點樣去放低以往一切，我哋輕輕鬆鬆活在當下。呢樣嘢咧，因為我哋嘅放鬆，因為我哋嘅日常生活咧比較開心咧，咁會幫助到我哋嘅身體嘅生理運作嘅。另外一樣嘢咧，就係當然係講我哋嘅情緒啦。老友記咧，年長者咧，我哋好容易有情緒嘅毛病，譬如話我哋會有啲焦慮啦，甚至有抑鬱啦，甚至咧我哋有好多嘅問題、恐懼啊咁樣出現咗。咁呢啲咧，我哋需要點樣去幫助自己咧？如果係輕度嘅，我哋可以做一啲嘅適當嘅運動啦，增加我哋嘅腦分泌一啲開心荷爾蒙啦，又或者我哋參加多一啲嘅社區活動。嗱，今天你哋參加呢個賽馬會呢個跨代嘅口琴幸福呢個活動咧係好有意義嘅，因為點解咧？第一咧係會幫助你哋認識多一啲嘅朋友啦。第二樣嘢咧，你可以離開你嘅屋企出嚟走動一下，又係做一啲嘅小節嘅活動啦。第三樣嘢咧，學習音樂咧可以讓我哋關注，用我哋嘅腦袋幫助我哋咧唔好咁容易咧個腦袋咧係出現退化啦、認知障礙啦，呢啲都係好重要。同埋最緊要就係音樂本身咧係有一個療效，有一個陶冶性情嘅療效咧，讓我哋咧可以喺我哋嘅生活裏邊咧係得到一啲嘅放鬆。最後咧就係講到心靈健康啦。心靈健康咧呢個係一個更高嘅層次嘅管理。咁心靈係關乎好多時係不單止係我哋嘅思想啦，我哋嘅認知咧，仲要係我哋嘅理想更高嘅一個層次。咁呢個咧我可能咧需要大家咧揾一啲嘅智慧嘅書籍啦，又或者咧係去參加一啲嘅
或者係信仰上邊嘅活動啦，好讓到大家咧係能夠得到一個獲到一個正確嘅生命嘅睇法啦，同埋有一個過一個有目標嘅人生。今日咧我所講嘅題目咧就係到此為止啦。咁我希望咧大家老友記咧係身體健康啦，好好照顧自己啦，同埋咧係努力加油喺你呢個口琴跨代口琴樂呢個活動上邊咧係多多參與啦，同埋咧希望咧都可以幫到大家咧身心靈方面咧都得到好好嘅幫助。好，再見。